Hello， 喂，去邊啊？去養過喎。柴灣啊，司機。柴灣係嘛 ？OK， 收到。哇，飲咗好多啊！今日見你哋行步路都歪下喎，使唔使嘔肚袋啊？ OK 啊，哇，有少少暈暈地。你如果要嘔肚袋咧，我呢度有㗎，你問我啊陣間。好啊，唔該。如果你需要問我 ，OK。好。今晚我老公翻咗嚟啊。即係我今晚冇去搞。冇啦，你直接嚟啦，唔好理佢。咩？唔好啦。冇所謂，你同佢講公司 OT。佢知道我出咗去飲酒啊。你話飲醉咗啦？我話晏啲翻咯。晏啲好，晏啲翻。晏啲翻。直接翻去老公唔發現嘅，先嚟我嗰度。我睇下可以留幾耐啦。佢呢排 check 得我好緊啊。開心翻玩先。你打俾老公，而家打俾老公。我同佢講我晏啲翻嚟咯。我嚟㗎，WhatsApp 同佢講。我哋的士去飲茶玩。你打啦！哎呀，你唔好啦，你唔好逼我啦。唔緊要啊，咁你唔好理佢咯。你係咪好醉啊？我都幾暈，頭先都唔係好行到，我等一陣，都唔係好行到直線。我等一陣同你夾歌啦。哦，係啊，好啊，即係你唔翻屋企住。一陣間咯。好，而家幫我揼下先啦。喂呀，先見到啊！喂呀，唔好啦，唔好啦。咁留翻陣間先啦，冇所謂。陣間大把時間，我哋。唔好啦，司機會聽到㗎。唔會啊，唔會聽到啊。返屋企先啊！唔使理佢。唔好啦，司機聽到啊！聽到個鬧聲。喂，未知的來電，我老公打俾我啊！唔使理佢。唔得啊，我要聽啊！喂 ，Honey， 我而家喺尖沙咀啊。係啊，搭緊的士啊。差唔多。係啊。我翻到嚟，我差唔多翻到嚟，你落嚟揾我啦。好。拜拜。同佢講你搭緊的士。我都話佢依排成日追問我啦，唔知點解。得。唔好啦。我哋繼續。唔好啦。唔好啦。想要啊嘛，唔好理你老公。佢趕住要我翻屋企啊。你話有急事啊，有朋友失戀。冇用㗎，佢唔會信。我哋聽晚啦，好唔好？聽晚係咪先講好喎？老公打俾你都，你要同佢講定有急事。我聽日數出嚟。數出嚟，總之你再講完，約定你聽晚。睇中嗰隻。咩標啊？咩標啊？俾我睇下。卜媽咗。收得好差。準備結咯。你出街唔好帶住，從上 happy 唔好帶住。價錢都唔係好貴啫嘛，你睇下。
唔好意思啊，喂大佬，我想問呢度係點樣轉，因為我唔係好熟呢一區啊。南灣半島前面，唔好意思，唔好意思。前面轉左，前面轉咗，好收到。跟住嗰架車。好，紅色嗰架係咪啊？OK，收到。咁我哋聽日見啊。最近嗰度係嘛？係啊，直行嘅。哦，好 ，OK，因為我九龍車啊，唔好意思啊，真係。聽日我着裙嚟啊！係嘅喎。我手指邊先。係咪呢度轉入去咧？係啊，跟住我的士。好，收到。其實前面得㗎啦。後面呢架銀色車後面好嘛？呢度停，呢度。OK，收到。咁我走咯喎。好啦，拜拜。食啖先。